今日同大家介紹酒樓嘅韭菜餃嘅整法。大家飲茶咧都一定要選擇啲餃類嘅啦。呢度即係一般般嘅啫，即係多幾個樣嘢嚟選擇咁解嘅啫。銷量就麻麻地嘅啫。咁有啲人中意食，有啲唔中意食噶嘛。酒樓嘅韭菜餃一般都係用嗰隻鄧麵皮噶啦，鄧麵溝生粉嗰隻都係潮州粉嗰隻皮嚟㗎。咁韭菜餃都比較簡單㗎，只要就係餡啫，嗰陣皮咧就係落一陣皮啫。而家今日只要教大家整嗰隻塊皮啫。咁啲餡咧只要就韭菜啦，韭菜咧就加啲蝦膠落，咁撈埋嘢得㗎啦。因為本身蝦膠有味㗎嘛。咁蝦膠點整咧？咁只要就用買嗰啲蝦翻嚟打爛佢得㗎啦，攪爛佢加啲鹽味糖落就搞掂㗎啦，加啲香料咁得㗎啦。比例都係1、2、3，都係1、2、3得㗎啦。咁屋企蝦膠點整到嘅？你買啲超市嗰度買啲蝦翻嚟，咁解咗凍，咁俾啲鹽味糖落醃咗佢，咁用張兜背拍碎嘅，咁跟住剁碎碎就可以搞掂㗎。如果有攪拌機咧，打落攪拌機咧，佢一步步打爛嘅得㗎，打到佢好碎晒，就變咗蝦膠咯。咁呢個蝦膠同呢個韭菜嘅比例係點啊？呢啲冇咩比例㗎，總之撳落去咧就將佢嗰啲韭菜好散㗎嘛，咁將佢黐埋就得㗎，只要將韭菜黐埋嘅啫。如果你唔黐唔埋咧，就好難包㗎嘛。嗱，而家咁就黐埋就得㗎啦。大概都係個比例都係3:1度啦，即係3份嘅韭菜就1份嘅蝦膠，咁溝埋嘅得㗎啦。個皮就比較難整啦。個皮咧就都同潮州粉嗰個皮差唔多啦，咁但係呢隻咧就要淥硬身少少嘅。上次介紹過潮州粉個皮嘅淥法咧都係一樣噶啦。咁個技巧咧，主要就係將啲水要滾水慢慢倒落去，你一下子倒落去咧，佢就熟晒就好做唔到噶啦，好韌噶啦。呢個皮嘅淥法啦，即係基本上都係同潮州粉個差唔多個。呢個咧就係鄧麵，咁多鄧麵就咁多生粉就可以啦。半兜生粉，半兜鄧麵。咁開水咧就開嘅分量咧又唔好太稀，又唔好太極，可以適中喎。因為太稀咧淥到皮咧就好削啦。呢個係滾水，呢個凍水嚟嘅，陣間再裝滾水。依家落滾水。可能削咗少少咯，要補夠啦。而家換嗰隻生粉，生粉嘢好多種類，麵粉嘢好多種類。而家做個皮。少少好大隻喎呢個韭菜餃。韭菜餃要執大隻少少咯。而家醃咧嗰啲焗皮咧就用棍開都可以，就咁拍都拍到噶啦。呢個皮淥得唔好咧，就汁咧就比較麻煩啲啦。呢個韭菜餃咧就執另一種形狀嘅，呢種叫做梳形，即係梳啊，把梳個梳啊。呢個皮比較軟身咧，就難執好多嘅。好似都幾大嚿。韭菜餃一般都係大嚿少少嘅，因為啲餡唔係好直情佢係韭菜嚟嘅，係水嚟嘅嘛。一蒸就變水嘅差唔多。即係兩邊切埋佢，切一邊，炸角仔咧切兩邊，呢度全部切一邊嘅。
一牙後即係個梳咁啊，叫做梳形啊。即係蝦餃都係咁啊。呢個蒸5分鐘得㗎啦。一個就係韭菜嘅啫。啊，呢個好容易熟嘅呢啲，因為全部蝦餡類㗎嘛。5分鐘。係。首先就係呢個牛肉球下邊嘅一啲問題啦。鹼水嘅比例咧就一般咧就1茶匙就得㗎啦，即係以1斤牛肉嘅計啊。蠔油你可以自己都落啲都得嘅，不過就冇咩所謂嘅，一般都係鹽醃糖得㗎啦。咁豬肉咧就同牛肉就唔同嘅，豬肉打起上嚟就冇牛肉咁嘅效果嘅。咁牛肉部位咧就冇分嘅，總之佢打爛剁爛咧就乜個邊個部位都得㗎啦，即係唔好太韌就得㗎啦，冇起嗰啲冇有筋就得㗎啦。即係免治牛肉都可以咪打碎咗㗎啦，總之係攪碎咗，你翻嚟就要如果冇機咧就用手係咁剁到起膠，然後就加生粉水落去就得㗎啦。因為佢牛肉咧係好吸水㗎，不停咁打嘅過程咧不停要加水，而個夏天咧仲要加冰落去。因為佢本身係酸性好緊要噶嘛，你不停咁打，不停咁發熱發脹噶嘛。唔係鷹粟粉純正就係生粉就生粉噶啦，即係生粉水咧就係一般都係大概咁上下加到，即係打到嗰個牛肉係冇咁着身就得噶啦，即係都冇乜底嘅，嗰啲係憑經驗加落嘢啫。一般1斤咧都係加2兩到生粉水啊，打起膠就可以噶啦，因為唔好太稀就得噶啦。你打起啲牛肉乜都得㗎，就咁鋪上飯面咪叫牛肉飯咯，煎個蛋上去嘅。總之呢個牛肉就係底嚟㗎啦，用乜都係用嗰隻牛肉就咁加到擺飯面蒸熟就得㗎啦。糯米飯咧第一題就係一般係適量就，因為本身糯米飯咧佢落得太多油咧，佢就即係沉澱咗落嚟，就變咗底好多油㗎啦。因為本身糯米本身係自己已經有油質㗎啦嘛，少少油已經夠㗎啦。唔得㗎，綠色嗰面咧你可以試下，一包咗咧就係蒸到綠色㗎啦，即係嗰個飯咧就係綠色㗎啦，即係一定要用白色嗰面，因為呢個係好緊要嘅。因為就算係喺酒樓做咧，你咁包錯咗咧，都必須會鬧㗎啦。因為蒸起上嚟成嚿飯咧係綠色嘅，你就唔好食㗎啦嘛。可以即係遲啲而家應節㗎啦，今日有時間就過去整蘿蔔糕同埋幾樣糕都可以應節嘅糕點過去整㗎。唔緊要啊，呢個係生鐵落嚟㗎，唔會係甩色咧。要落味㗎，因為我本身啲糯米飯係已經係加咗味落嘢，所以就冇講呢個落味嘅問題嘅。要用鹽醃糖嘅水，開稀個水咁倒落去加落去㗎，因為我本身嗰啲已經係較咗味喺度㗎啦，所以就冇落。係啊，一定要煮到好灼㗎，因為糯米好吸水㗎嘛，你一包咗落去咧，佢就已經吸晒啲水啊，你就變咗好乾㗎啦。咁所以咧糯米飯嘅餡咧就一定要煮到好灼身嘅。咁你包嘅時候咪如果包唔到咪用匙羹滗落去咯。可以，呢個係下次要臘腸卷都嗰嚿皮都係饅頭皮嚟嘅。咁蒸熟啲臘腸咁捲住佢嘅啫。